近日，香港商界同豪門圈子又掀起一陣驚濤駭浪啦。一則，周凱旋逼李嘉誠當眾要名分，李嘉誠手震震咁簽咗份好似女友轉正嘅文件。李澤楷聽到消息之後暴怒，同老豆斬斷父子聯繫，百億財產分配都生變數。梁洛施帶住3個仔加入爭產嘅消息，就好似一顆重磅炸彈咁，一下子就引爆咗全港，成為咗街頭巷尾大家熱議嘅焦點話題。李嘉誠呢位香港商界嘅傳奇人物，好多年嚟都穩穩坐住首富個位，佢嘅商業版圖遍佈全球，資產雄厚到令人咋舌。而佢同周凱旋長達30幾年嘅特殊關係，更加係港媒成日津津樂道嘅素材。周凱旋呢位由普通女仔成長為百億女王嘅商界女強人，憑住自己出眾嘅商業頭腦同超凡嘅社交手腕，喺李嘉誠嘅商業帝國裏面佔住好重要嘅地位。而家呢個逼宮索名分嘅消息，無疑將兩個人嘅關係推到咗輿論嘅風口浪尖，亦都令到成個李家王朝陷入咗前所未有嘅動盪之中。據內部人士透露，喺近期一場李氏家族嘅私人聚會上面，原本氣氛輕鬆融洽，大家圍坐埋一齊談笑風生。但突然之間，周凱旋起身，神情嚴肅咁走到李嘉誠面前，直話直說要一個正式嘅名分。佢話自己陪伴李嘉誠30幾年，為李氏家族嘅商業發展同慈善事業付出咗好多心血，而家希望得到一個應有嘅身份認可。現場即刻一片嘩然，大家面面相覷，唔敢相信自己個耳仔。李嘉誠都似乎有啲措手不及，手裏面嘅酒杯微微震震，面色變得好難睇。佢沉默咗一陣，試圖緩和下氣氛，但周凱旋態度堅決，一啲都唔肯退讓。最後喺大家注視之下，李嘉誠無奈咁簽咗份文件，而呢份文件就被外界解讀為女友轉正嘅關鍵證據。消息好快就轉到咗李澤楷耳仔度。李澤楷呢位一向叛逆不羈嘅李家二少，同老豆李嘉誠嘅關係好多年嚟都好微妙複雜。當年佢媽媽莊月明離奇去世，令到佢對老豆心存芥蒂，好多年嚟父子之間矛盾不斷。得知周凱旋逼宮索名分，同埋老豆簽咗相關文件嘅消息之後，李澤楷暴怒到唔得。佢覺得老豆嘅行為係對媽媽嘅背叛，亦都係對家族尊嚴嘅踐踏。一氣之下，佢宣布同老豆斬斷聯繫，唔再參與李氏家族嘅任何事務。呢個決定令到原本就動盪不安嘅李家王朝更加雪上加霜。李嘉誠嘅財產分配一直都係外界關注嘅焦點。呢位縱橫商界數十年嘅商業巨擘，佢個龐大嘅商業帝國同巨額財富嘅最終歸屬，始終牽動住無數人嘅目光。之前佢已經對2個仔做咗初步嘅財產分割，呢個決定當時就引發咗廣泛嘅討論同猜測。大仔李澤鉅憑住自己沉穩內斂嘅性格同出色嘅商業才能，被委以重任，負責管理長江實業同科技黃埔等核心資產。長江實業作為李嘉誠商業版圖嘅基石，涵蓋咗地產、酒店等多個領域，喺亞洲甚至全球都好有份量。和記黃埔業務就好廣泛，涉及港口、零售、能源等多個行業，係李嘉誠商業帝國裏面不可或缺嘅重要組成部分。李澤鉅接手呢啲核心資產，就意味住佢要肩負起守護同拓展家族商業帝國嘅重任。而二仔李澤楷就獲得咗等值嘅現金部分。李澤楷一向以敢闖敢拼、勇於創新著稱，佢喺科技、傳媒等領域有自己獨特嘅見解同投資眼光。獲得等值現金之後，佢可以更加自由咁開展自己嘅商業佈局，打造屬於自己嘅商業王國。呢個初步嘅財產分割，看似平衡咗兄弟2人嘅利益，但都為後續嘅財產分配埋下咗伏筆。除咗2個仔，周凱旋作為李嘉誠嘅紅顏知己，喺財產分配裏面都有一定嘅份額。周凱旋同李嘉誠相識好多年，佢唔單止喺商業上面有敏銳嘅洞察力同出色嘅交際能力，仲一直陪伴喺李嘉誠身邊，俾到佢支持同陪伴。喺李嘉誠嘅一些商業決策同公益活動裏面，
都可以見到周凱旋嘅身影。佢嘅存在一定程度上影響咗李嘉誠嘅財產分配決策，亦都令到佢喺李嘉誠嘅財產裏面佔住一席之地。不過，平靜嘅表面下，往往隱藏住暗流湧動。而家隨住逼宮索名分事件嘅發生，百億財產分配又再生變數。呢個事件就好似一顆投入平靜湖面嘅巨石，激起咗層層漣漪。有消息話，李澤楷擔心周凱旋喺財產分配裏面會獲得更多利益，從而損害到自己同兄弟嘅權益。畢竟，周凱旋喺李嘉誠身邊好多年，同李嘉誠關係密切。佢如果喺財產分配裏面進一步擴大份額，無疑會對李澤鉅同李澤楷嘅利益造成影響。所以，李澤楷決定採取行動，同老豆斷聯，只係第一步。呢個斷聯行為，既可能係佢向老豆表達唔滿同擔憂嘅一種方式，亦都可能係佢為後續嘅行動爭取時間同空間。後續可能仲會有更多動作，譬如重新審視財產分配方案，爭取更多家族支持等。呢啲都令到李嘉誠嘅財產分配局勢變得更加複雜同難以預測。而梁洛施呢位同李澤楷育有3個仔嘅前女友，都被曝出有意帶住3個仔加入爭產大戰。梁洛施同李澤楷嘅感情糾葛一直都係媒體關注嘅焦點。佢為李澤楷生咗3個仔，呢3個仔作為李澤楷嘅血脈，喺法律同道德上面都有一定嘅繼承權。梁洛施如果真係帶住3個仔加入爭產大戰，無疑會令到呢場豪門內戰更加撲朔迷離。佢可能會以孩子嘅名義爭取更多嘅財產份額，而李澤楷同其他家族成員又點樣應對，呢啲都成為咗未知數。呢場豪門財產分配嘅風波究竟會點樣發展，只能拭目以待啦。而家隨住逼宮索名分事件嘅發生，百億財產分配又再生變數。有消息話，李澤楷擔心周凱旋喺財產分配裏面會獲得更多利益，從而損害到自己同兄弟嘅權益。所以佢決定採取行動，同老豆斷聯只係第一步，後續可能仲會有更多動作。而梁洛施呢位同李澤楷育有3個仔嘅前女友，都被曝出有意帶住3個仔加入爭產大戰，令到呢場豪門內戰更加撲朔迷離。我哋將時間拉返去嗰場私人聚會上面，還原下當時嘅現場情況。聚會進行到一半，周凱旋突然起身，眼神堅定咁望住李嘉誠，話：嘉誠，我陪伴你30幾年，為李家付出咗咁多，我希望你可以俾個正式嘅名分我。我唔想再咁不明不白咁過落去，我需要一個身份嘅認可。李嘉誠面色一變，皺住眉頭話：凱旋，你做咩啊？我哋之間嘅關係一直都好好，何必非要個名分呢？但周凱旋就唔肯罷休。好，咁多年，我喺外面俾人指指點點，話我係你嘅紅顏知己，但我有幾辛苦，你知道咩？我而家只想要個名分，唔過分嘅嘛。李嘉誠沉默咗一陣，試圖緩和下氣氛。凱旋，你先冷靜下，我哋私下再傾呢件事。但周凱旋情緒就好激動，唔得，今日就要喺呢度講清楚。你要唔俾個名分我，我就唔會善罷甘休。現場氣氛變得好緊張，大家都唔敢出聲，只能默默咁望住呢一幕。最後喺周凱旋嘅堅持之下，李嘉誠無奈咁簽咗份文件，而呢份文件嘅內容到而家都仲係一個謎。一位唔願透露姓名嘅內部人士向媒體爆料，話周凱旋逼宮索名分並唔係一時衝動，而係早有預謀。佢好多年嚟都希望喺李氏家族裏面擁有更高嘅地位，而名分就係實現呢個目標嘅關鍵。呢次佢選擇喺私人聚會上面當眾提出要求，就係為咗俾李嘉誠施加壓力，令到佢唔可以拒絕。而關於李澤楷同老豆斷聯嘅消息，內部人士都透露咗一啲細節。李澤楷得知消息之後，好憤怒，佢覺得老豆嘅行為係對媽媽嘅背叛，亦都係對家族尊嚴嘅踐踏。佢多次同老豆溝通，試圖令到老豆改變決定，但都冇成功。最後，佢決定同老豆斬斷聯繫，
以表達自己嘅唔滿。至於百億財產分配嘅變數，內部人士話，而家情況仲未明朗。李澤楷擔心周凱旋喺財產分配裏面會獲得更多利益，所以可能會採取一啲措施嚟維護自己同兄弟嘅權益。而梁洛施帶住3個仔爭產嘅消息，都令到呢場豪門內戰更加複雜。有消息話，梁洛施一直喺暗中觀察局勢，揾緊合適嘅時機加入爭產大戰。懸念同爭議，真相究竟係點？呢個逼宮索名分嘅消息，雖然引發咗全港嘅熱議，但裏面都存在住好多懸念同爭議。首先，關於李嘉誠簽嘅文件內容，到而家都仲係一個謎。呢份文件真係女友轉正嘅關鍵證據咩？定係只係一份普通嘅協議？有人猜測，呢份文件可能係周凱旋為咗爭取更多利益而同李嘉誠達成嘅協議，但具體內容就唔得而知。其次，李澤楷同老豆斷聯之後，後續會有咩行動？佢會唔會真係放棄李氏家族嘅財產，定係會有其他打算？而梁洛施帶住3個仔爭產嘅消息，又係唔係真嘅？如果係真嘅，佢喺呢場爭產大戰裏面又可以獲得幾多利益？此外，關於周凱旋逼宮索名分嘅動機，都存在住唔同嘅睇法。有人認為佢係真心愛住李嘉誠，希望喺晚年可以獲得一個正式嘅名分，亦都有人認為佢係出於對財產嘅覬覦，先至採取咗呢樣嘅行動。面對外界嘅種種猜測同傳聞，李嘉誠、周凱旋、李澤楷同梁洛施等人物都未做出正面回應。李嘉誠嘅辦公室發表聲明話，對於家族內部事務，唔方便對外透露太多信息，希望大家尊重佢哋嘅私隱。周凱旋方面就話，而家唔想對呢件事做出任何評論，一切以官方發佈為準。李澤楷同梁洛施都未對呢件事做出回應。有媒體試圖聯繫佢哋，但都冇得到確切嘅消息。呢樣都令到呢場豪門內戰更加充滿住懸念同不確定性。